大家好，欢迎又收看我们的直播环节全日总结，身边嘉宾来自研究部的经理陈伟聪，在旁边 Jason 你好。是俊恩你好。看看啦，就是内地股市今日收市的情况先啦，跌了就是6点的，上证指数收报在2098点，沪深三百指数下跌7点，收报2224点，深证成指下跌17点，收报7451点的。留意到三大指数方面那个跌势来讲就比较闷一点啦，都是偏远的，跌幅介乎在0.23% 至到 0.35% 啦。另外啦，咁上证同埋深成加埋嘅两次成交金额咧，都系继续偏少，大约就系1600亿嘅即系人民币左右嘅啫，似乎大家都系即系观望为主噶啦。咁其实今日嚟讲咧，都内地股市方面啦，除咗都继续有翻个正回购操作啦，970亿嘅规模之外啦，即系见到人行继续收水啦，亦都即系有少少嘅利好消息啦吓，唔系话咁闷市嘅。咁啊，讲紧咧就系即系总系李克强喺常务会议嗰度啦，就讲紧咧会即系加大咧去涉及呢一个嘅农业方面嘅资金投放嘅，咁啊都促進翻咧，就係話所謂嘅三農業務噶，又講緊咧就係話對符合要求嘅縣域農村商業銀行同埋一啲嘅合作銀行嚟講咧，適當地會降低佢哋嘅存款準備金率嘅。咁呢一番説話咧，當然就係對啲內股，尤其是就係啲中小型嘅銀行嚟講咧，就有個唔錯嘅提振嘅。仍然即係大家都會諗翻啦，咁四大國有銀行又點咧？咁啊呢一個咁嘅憧憬會唔會可以蔓延到就係話成個環境，又或者係即係內銀股方面可以？即係憧憬翻個降準嘅預期啦。問翻阿 Jason 意見先，暫時內地股市嘅勢頭又點樣分析翻咧？嗱，你話李克強今次去行呢一步咧，咁對於市場嚟講又唔係話啲乜嘢好大規模嘅刺激措施啦。咁因為之前大家都有啲期待咧，就話會唔會啊講緊即係銀行存準率方面係可以有個全面嘅調低，而唔係話只係局限於一個所謂農村銀行方面嗰個嘅對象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今次再出到嚟係呢個政策，只係針對翻一啲啊農村嘅商業銀行去到降準啦，咁意味住喺短期之內咧，你話要全面啊擴大翻嗰個降準嘅範圍，個機會咧就相對比較低啲啦。咁呢一方面亦都同之前市場啊有啲即係期待啊，或者有啲嘅預測方面咧，都有啲係叫做落差啦。咁都可以即係明白到嘅，就話而家中央方面咧，雖然啊見到嗰個嘅經濟數據出到嚟，普遍都麻麻地啦嚇，咁但係你話 GDP 7.4% 呢個嘅水平咧，又唔係話真係爭太遠嘅。咁年初你話見到李克強定嗰個嘅目標擺喺7.5咧，咁其實亦都唔係話一個好硬性嘅指標嚟嘅。咁亦都係講到明啊，就話喺嗰個嘅最終結果同嗰個目標水平，只要唔係話爭太遠，唔會話即係跌出啊7% 呢個下限嘅話咧，其實問題都唔大嘅。咁反映翻你話中央會唔會喺短期之內就會有個好大規模嘅救市政策嚟推出咧？咁我相信個機會咧，亦都唔係話太高啦。咁所以變相喺出咗嗰啲嘅經濟數據之後咧，咁啊反而見到啊內地嘅 A 股個表現咧，都唔算話真係太過理想嘅。咁再加埋你話見到人民銀行方面，今日亦都係進一步行呢個嘅正回購啦。咁如果你話計翻全個禮拜咧，就會啊即係出現一個所謂資金淨回籠嘅情況啊。咁同上個禮拜有個淨投放咧，就係有個啊叫做啱啱相反嘅。咁表示住你話喺現階段咧。內地的銀根咧，亦都唔似話即係有個好大嘅係鬆動嘅空間啦。咁變相對於啲內銀股嚟講咧，我覺得嗰個嘅刺激作用咧，就真係唔係話太大。咁所以你睇翻啊，甚至乎講緊就係重慶農村銀行啊，諗住係能夠啊，即係最受惠到呢個政策啦。咁但係結果咧，今日個股價朝早啊升得唔錯啦。咁但係去到晏晝翻到嚟咧，都見到個升幅咧就不斷收窄嘅。咁去到最尾基本上都係冇升幅可言啦。咁至於你話其他啲內銀股方面，我相信個走勢咧都唔會話真係太過理想住。好啊，咁同大家跟進翻啦，內銀股方面嘅收市表現。建行今日升3仙，收報5.43。工行同中國銀行冇升跌，農行升1仙，交行升1仙。招商銀行就升超過1%，收報13.96。中信銀行下跌1仙，民行方面升8仙，重農行升2仙，光大銀行下跌1仙，收報3.09。好，睇完內銀股方面嘅情況咧，轉下話題，先睇下港股先啦嚇。
今日嚟講，最終收報喺咧就係22,760點嘅，今日嚟講就升64點嘅啫。嗱，其實今朝早啦，你見到即係恆指啦，咁啊高開162點啦，咁啊報喺22,858點嚟講咧，已經係即係成日嘅高位嚟噶啦。之後嗰個升幅就即係不斷收窄嘅，而且咧大家都一定要望翻咧就係嗰個大市嘅成交金額啊，420.8億嘅啫，非常之少啊嚇！咁啊，如果你唔計就係話半日市嚟講咧，都創咗就係話今年最低成交嘅記錄噶，咁都可以解釋咯，因為大家都即係holiday末啊嘛，係咪？咁啊，暫時又點樣部署翻港股嘅勢頭咧？亦都見到好多嘅藍籌股全部都好似點曬月咁樣嘅。係啊，嗱，值得一提就話，除咗你話呢個禮拜係一個 short week 咧，即係一個叫做話得4個交易日嘅一個即係一個禮拜之外咧，亦都係可以留意嘅，去到下個禮拜咁禮拜。一亦都係放假啦，咁去到話即係之後嗰兩個禮拜咧，亦都係因為啊嗰個佛誕啦，啊同埋勞動節嘅關係咧，就係、是、連續4個禮拜嘅交易日咧，都係得4個嘅啫。咁所以如果你話計翻呢一陣個市況咧，悶啲咧就絕對唔出奇嘅。咁可能亦都有好多啲嘅基金經理咧，都會乘住啊呢一啲嘅假期嚟到去翻個旅行啦。變相就話喺嗰個交投方面有所減弱咧，都係可以理解。咁所以你話嚟緊個恆指方面，能唔能夠係可以有翻一個向上突破嘅格局咧？咁都係要好睇翻啦。究竟未來嚟講有冇啲乜嘢嘅催化劑可以令到個市有個突破啦？咁啊，你話睇下個禮拜咧，咁經濟數據方面就冇乜㗎啦。咁始終大部分一啲重磅嘅數據咧，啱啱呢個禮拜咧都叫做出曬嚟嘅。咁下個禮拜要留意啲咩咧？咁其一就係包括就話講緊一啲嘅內銀啦，啊同埋一啲嘅即係內地房地產方面嘅企業咧，就會公布佢哋第一季度嘅業績。咁呢一方面，我相信對於個市場嚟講就會有翻個啟示嘅，特別內銀啊，大家都可以留意究竟個息差方面收窄個情況係點啊，同埋究竟嗰個嘅資產質素，即係個不良貸款比例方面會升到去啲咩水平咧？咁呢一方面咧，對於個市嚟講咧，就可能會有個比較即係明確啲嘅係即係指標啦。咁至於你話講到話內地方面，人民銀行係咪即係繼續有個收水咧？咁呢個亦都對個市嚟講咧，會有個幾大嘅係即係主導性。咁睇翻個恆指啦，咁見到佢上個禮拜借個直通車消息炒到上去23,200之後咧，就似乎冇乜力咧就再升。咁但係都好彩嘅，你話呢一陣回翻落嚟咧，成交唔算話特別大嘅，咁即係代表住而家呢一陣個市跌咧，亦都唔見到話有好多啲基金去到即係大舉拋售啦，沽壓唔算話好重啦。咁所以如果你話落到去大概22,600點咧，初步係有個支持位喺度。咁就算你話嚟緊再跌多啲，去翻條20天線22,400咧，咁照計都應該能夠係守得住嘅。咁所以初步嚟睇啦，而家喺個市況比較悶嘅時候咧，恆指有機會繼續調整，咁但係嗰個幅度咧，我相信唔會話太大。嗯，好啊，唔該曬 Jason 先啦，咁不如都同大家睇翻一眾藍籌股收市嘅情況。匯控啦就跌咗3毫至收報80蚊，中移動跌1毫，中國銀行同工行冇升跌，建行升3仙，收報5.43。港交所下跌1.2嘅，咁收報係143.5，國壽跌2毫，友邦跌4.5，騰訊升0.5，金沙中國升5毫，長實升0.2，新地升1.5，九倉升4.5，中海外下跌1.4，灣之地跌1.2，中海油升2毫子，中石油跌1仙，中石化升2仙，昆能能源升2仙，中國神華下跌2毫子，收報21.8。OK， 咁我一定要睇咧，就係2677中信泰富啦嚇。咁啊都講咗咧，就係即係蛇吞象方面呢一單嘅世紀交易一啲嘅內容嘅。我哋睇睇啦，交易嗰個作價咧就係2,269億嘅人民幣，相當於港紙咧2,865億咁多啦。分兩 part 咧去支付翻嘅，咁就係現金啦，同埋發新股嘅。現金方面咧就接近500億嘅人民幣，而新股嘅量嚟講咧就大約1,770億嘅人民幣嘅。嗱，新股方面嘅作價咧就係13.48，咁而家。雖然就話即係最終收市回咗3% 落嚟啦，但係都守得住呢一個嘅新股發行價嘅，最終收喺13.86噶。當然就即係暫時呢一單deal咧都非常複雜，我諗即係大家分析員都要花多啲時間去了解翻啦嚇。點樣睇翻即係佢作價啦，同埋而家佢都即係嚟香港啦，就係睇啦，就係話香港第二大嘅上市綜合企業噶啦嚇。咁業務方面都真係非常之複雜噶啦。而家調翻轉會唔會話可能睇翻當佢一
一個金融的股份呢？因為看到它金融方面的業務的佔比都很重下的，就是超過87%那麼多的。不如都先講講267方面暫時有什麼大家要留意先。是的，你講得啱啊！看到就中信泰富今次做了這個所謂整體上市的行動之後呢，都令到它本身就有一隻即都是以一個礦業為主的公司呢，就叫做轉型了，未來就基本上哪一範都有的，包括你說資源方面就不是只是講澳洲的礦，是全球不同類型的一些礦產或者一些即資源的開發都是有去份。至於你說提到一些房地產，又或者剛剛你講到金融方面，未來它的佔比都會是有個很大幅度的提高，當中大家熟悉的中信銀行和中信證券都會是成為這一間公司的一些叫做附屬的企業來的，代表著如果你說接下來這一類的金融公司業績做得好的，自不然對於中信集團整間公司來說都會有個很正面的幫助。但是始終你說這一類型的業務本身都是屬於一些比較成熟的業務，你說接下來一些的內地的金融業或者房地產的業務會不會有個很大程度的增長呢？看回他們現在本身的規模這麼大的時候，照他的增長空間都不會說太多，所以你說接下來買得這隻股份呢，都是純粹以一隻所謂是很大規模，還有就說那個資產的質素是比較好的公司去到看。但是如果你說要博一個盈利增長，要博那個股價是跑贏大市，那似乎267就未必是一個很好的選擇來的。再加上一點呢都要留意的，因為始終他現在將這些不同範疇的業務擺埋落去同一間公司嗰度管理咧，其實喺市場上邊嘅估值咧，亦都係有機會會係調低翻啲啦。咁如果你話喺每一個業務啊，咁嗰啲大行都會打翻一個折讓俾你嘅時候咧，咁照計啦，咁你到最後成個中信集團出到嚟嘅股價咧，都可能比起佢嗰個 NAV 咧，都要打大概20%啊，至到係30%呢一個折讓幅度啦。咁你睇翻，如果你話喺中信泰富真係做咗成個嘅整合之後咧，啲大行股個 NAV 咧都會有即係14%。個幾啊？咁但如果你話打翻一個8折至到係7折呢個幅度咧，咁你計翻目標價咧，都可能係講緊即係11.0啊，12蚊左右。咁即係講緊現水平呢啲價位咧，其實一啲都唔算係吸引嘅。OK， 好啦，唔該曬阿 Jason 咧喺267方面嘅評論啦。我哋節目時間差唔多，同你做翻申報先。有冇話即係投資呢個股份㗎？冇揸住嘅。好，冇揸住嘅。OK， 唔該曬先啊 ，Jason。咁我哋全日直播嘅環節就差唔多啦。咁啊，祝大家咧有個愉快嘅假期。我哋下個星期二再見啦。